碟，莫是一場歡喜一場空啊！人家有女都好還魂，未知是真還是夢啊！公鴿那里，即去孫元將軍入宮朝見。遵旨。幻影，點解你咁快離開我？幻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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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幻影。哦，阿哥。咦？阿妹，阿妹。咩阿哥？乜你？我咩啫？乜你唔係？唔係咩啫吓？乜你唔知㗎？我瞓着咗啊嘛，點知咧㗎？咁咪真係好啦。阿少爺啊，朝中內監到來，喺廳中後等啊。係？阿妹。朱上咁夜使人揾我，一定係有緊要嘅事㗎啦。我出去先，你休息翻下啊。哦。嚟。你好好地服侍阿小姐啊。我出去先，阿妹啊。公公，袁將軍。公公，朱上明你深宵到嚟，到底咩事情咁嚴重呢？袁將軍，主上有旨命你立即。好，我同埋你一齊去。袁將軍請。公公請。聖上，今日宣召微臣進宮，未知有何使用？阿卿家，我聞得呢個令妹竟係香消玉殞，到底是真還假㗎？我相信一定係真嘅。若果唔係，你睇下你仲眼紅紅噃。雲係飄啊送，可以趨吉避凶呢。我對你令妹非常愛慕，你快說白內啊容。佢失去一個時辰，點知忽然會喐動。原來佢還魂復活。真正係多謝碧雍。好啦，原來佢真係借屍還魂。主上，你話咩話？我咩魂話？係，我話原來佢真係卒之還魂，令夫王心噏。嗱，你明日大會上朝候選，夫王一定特賜恩郎。謝聖君。
成雨露。